其實何解你急於趕去咸陽咧？講你都唔明㗎啦，總之係濕滯啊！就係為咗呢個字。喂，如果我話俾你聽咧，只要我盡快可以趕到去咸陽，我心愛嘅女人咧就會翻到嚟我身邊，咁你信唔信咧？咁我又睇唔出喎，你除咗個人古怪之外咧，仲係一個多情種子。喂，嗱，大哥，都係我求下你啦，只要你肯帶我去咸陽，我就乜都得。你身上半個銅錢都冇，我帶你去咸陽，對我有咩好處？你唔好咁市儈啦，你當幫下我啦，好唔好？真係嘅啦，如果你真係帶到我咸陽，我就乜都得。乜嘢都可以？係。好啊！我要天上面條彩虹。喂，你唔係玩我啊？你唔好叫我掹我太陽落嚟俾你。唔得啊！咁就輸在下愛莫能助啦。嗱，係咪咁先？喂！係咪真係我掹嗰條彩虹俾你，你就幫我先？當然啦，一個殺手最緊要嘅就係手信。我善又講得出，做得到。你講㗎，攞隻手出嚟，你攞出嚟啦！嗱，成條彩，你唔好喐啦，係咪成條彩虹喺度先？點可以做到㗎？你唔好理啦，總之我而家攞條彩虹俾你，你一定要帶我去咸陽。嗱，送埋俾你啦，仲唔帶我咸陽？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喂，講笑話啦，你幾時帶我去咸陽？我話應承帶你去啫，我又冇話即刻。哇，唔係啊嘛！我嘅意思係話都要有氣有力先得嘅。左，伙計，你想嗌店家係嘛？店家。嚟，想點菜啊，客官？係啊，你呢度有啲咩好食啊？本店啲美食咧寫晒呢度啦。你唔識字嘅？咁啊當然唔係啦，嗱我要嗰樣啦。呢樣啊？係啊。啊，馬上到。客官請。以為我真係好耐冇食過用花盆裝嘅白飯。慢用啊！你都傻嘅，冇筷子點食啊？筷子。即係兩支裝，我嚟夾餸啊、扒飯嗰啲啊。我哋呢度叫做住，但係只係用嚟分餸，唔係我嚟食飯。咁用咩我嚟食飯？有冇地方洗一洗手先啊？